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阿 Ben。咁上次咧，我哋有介紹到咧，東莞咧有間訂製家私服務嘅 showroom 喎。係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帶大家嚟到佢哋一個做梳化嘅地方，去睇一睇佢哋嘅梳化嘅製作流程啦。呢個係工廠負責人阿聰。喂 ，hello。係啊，咁阿聰啊，上次喺你哋個 showroom 裏邊咧，睇咗好多好靚又唔同款嘅家私喎。咁我哋咧都想咧了解一下咧，其實咧啲梳化嘅製作流程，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咧？好啊，我哋製作沙發前咧，都會一般根據客戶啊佢中意嘅款式，我哋根據呢個款式咧會出埋個設計圖紙、生產圖紙。根據呢啲生產圖紙咧，我哋會製作啲模板啊，紙皮模板有各種形狀嘅，會結合嗰個沙發嘅款式，會再製作各種形狀。然後通過呢個模板咧，會開料，開個木板嘅尺寸、木架嘅尺寸，然後咧仲有皮料、布料嗰個尺寸咧，都係通過呢個模型去開出嚟嘅。嚟到呢個部分咧，我哋啲皮料、布料咧就根據嗰個模型嚟切出嚟嘅。切出嚟之後咧，再會通過我哋嘅姐姐會詳細咁縫接、駁接口，會車線車埋佢嘅。呢個環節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半成品一個環節步驟嚟嘅。我哋會根據個圖紙嘅形狀咧，會將呢個皮料、布料精準咁裁切出嚟，然後再根據啲縫線位啊，詳細咁會一個裁切去縫入去嘅。你睇入邊嗰啲用料都會好足嘅。咁啊，阿聰啊，其實咧揀一個好嘅梳化咧，其實係有啲咩竅門嘅咧？一個好嘅沙發咧，首先佢個皮要夠靚。我哋一般會選優質嘅頭層真皮，係中厚型嘅，嗰啲質感、舒適度、延伸度係非常之高嘅。然後咧，再來就係入邊嘅填充物，佢唔同嘅填充物組合咧，會突出唔同嘅舒適度，即係話無非就係軟硬。如果填充海綿咧，嗰個高彈海綿嘅形式咧，佢會非常柔軟，佢個回彈性好足。不過佢整體嚟講係偏中硬嘅。如果話我哋再加上去一個羽絨嘅材質，會填充埋上去嘅情況咧，會一嚟又透氣啊，二嚟個軟度咧又會再偏軟少少。我哋香港嗰邊點話香港嗰邊大部分咧係比較中意軟少少嘅。咁以前咧有啲彈弓嗰啲又係咩嚟㗎？其實彈弓咧佢係比較傳統呢個做法咯。因為之前咧好多新聞上唔係講話佢彈弓咧可能會有啲危險性，因為佢老化咗之後咧，佢個彈簧可能會突破嗰個皮，突破嗰個填充物，會唔小心會踩到，會有人體可能會受傷害咯，盡量避免呢啲環節咯。睇完呢兩集，大家都會了解多一啲訂製家具嘅流程。咁我哋咧呢度製作咧大部分都係 handmade 嘅。咁希望歡迎大家咧俾多啲意見我哋，或者揾我哋去做多啲一啲獨一無二嘅家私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請大家 like、訂閱同留言。想知道片裏面更多資訊嘅，可以 PM 我哋。